1分鐘教識你買靚雞整薑葱雞。咁今日咧就教大家整一個075嘅薑葱雞。首先咧，我哋就去揀一隻靚雞先嘅。而家咧街市啲新鮮雞咧，一隻都包裝好晒，都係咁靚噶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咧就會揀胡鬚雞嘅。咁咧佢啲骨頭咧會比較硬啦，會比較適合我哋整今次個餸咯。除咗啲雞已經包裝好之外咧，都可以叫老細咧幫我哋去清理埋啊。返到屋企咧就哇真係超簡單，直接搞就搞掂噶啦。一包咧就可以搽晒成隻雞噶啦。咁呢一種咧就會係我哋平時一般見到嘅鹽焗雞粉啦。咁如果你想香啲嘅話咧，我哋都可以落半包嘅沙薑粉。咁薑嘅話咧，我就會中意揀呢啲厚身啲啦，好批啲嘅。咁呢一種咧就會比較香啲啦。墊底嘅話咧，其實咧呢啲普通嘅葱咧都已經夠噶啦。揀多幾粒紅葱頭。如果你想口味重啲咧，就落少少辣椒咯。哎呀，多謝老細。咁今日咧就馬上就用咗咁多錢，我哋而家咧就翻去整靚雞啦。咁教大家一個小 tips 啦，我哋可以用刀背去刮走啲皮咧，就係要好輕鬆，又唔怕咧刮走晒佢啲肉咯。簡單洗咗啲泥先啦。咁咧我就中意偏向咧就將個筋切咗先，因為佢有好多泥嘅。最快搣皮嘅方法咧就係你頭尾將佢切一刀，咁咧佢皮咧就可以好容易咧就搣到㗎。想要香辣口味嘅話咧，就切少少指天椒去備用咯。咁整呢個薑葱雞嘅材料咧就已經準備好㗎啦。少少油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將啲雞粉搽勻晒成隻雞身先啦。將啲配料咧就攞嚟鋪底啦。整隻雞殺椒我最後放嘅，咁就 A few moments later， 篤落去雞髀比較多肉嘅地方，就知道佢熟唔熟啦。咁呢個薑葱雞咧就已經完成㗎啦。